大家好啊！火焰少女财经 ABC 啊，录音嘅时候咧系星期五晚2月24日嘅夜晚10点钟啊。咁啊，麻烦大家分享、留言、赞好同埋揿埋格，嚟个当当记得 click 晒全部啊！咁就可以食咁多段片啊！正所谓有讲理台，冇穷人啊！咦，喂，节节上升咁喎！早两个星期咧，呢个多啦 index 咧，大概103点嘟嘟咁样样啦。上个星期咧就去翻104嘟嘟啦。咦，因为荣归105喎。系啦，咁因为咧呢个吓，已经呢个俄乌战争1周年啦。根据多方面嘅情报，咁你都听过啦，系咪先？咁咧呢个咧吓。这个俄方又话俄方嘅春季大进攻啊，乌方又话春季大反击，你都听过乜都有啦。咁对最近加上咧咁多领导人啊都表态啊嘛，就住呢个事态系咪啊？灯神又去呢、这个吓、乌克兰啊，系咪？王毅又见呢个乌克兰嘅外长啦、啊，一撇咁又见埋普京，咁所以好明显就开大片啦。冇错，冇错。咁如果我哋系睇见有啲嘢咧，有少少。唔係好開心啊！睇見全西人嗰啲咧咁鬼死捧呢個烏噹噹咧，仲要咧嗰個誒巴黎鐵塔反轉又反轉咧，整翻個藍色同埋黃色嗰啲嘅卡拿喺度咧。A 君咧睇見咧佢哋掛緊咧啲烏噹噹旗嘅時候咧，好似就睇見咧隱隱約約咧有4個中文字咧喺烏噹噹嘅旗後邊嘅。係咩咧？不約東狂。哦，好似个应插作父，十恶不赦咁啊！系啦，系翻翻嚟，翻翻嚟，唉，真系。咁系，咁当年啊，嗰啲欧盟啊，吓攞咗肢解俄罗斯嗰啲咁嘅利益啊，喺啲穷嘅东欧地方开厂，你都明啊，舐足20年嘅要咩啊？要还噶嘛呢啲嘢，系咪先？舐得咁过瘾，系咪先？好似啲人话斋啊，喺啊伦敦嗰度啊，其实啊嗰啲俄罗斯啊嗰啲富豪啊，都唔知几鬼坚添啊！啊对住条摊话，哇，我条摊咁平嘅，我嗰条啊一嚿水，我嗰条仲平啊，2嚿水啊咁样样啊，英镑喎、啊。哇，咁样系啊嗱，因为其实个国家根本就富庶嗰啲资源系咪？咁你冇市场化佢咁样啫。如果有啲人市场化啲。就係咩啊？出售國家資源變成自己嘅財富，咁就發達啦！啲人當場發達啦，其實。冇錯，冇錯。嗱，喂，咁個Dollar Index有咩事升咁多啊？嚇！嗱，呢個咧就咁，你想象下嗱，呢個我哋都提過下嘅啦，呢個實現啦。如果你係老美啦，咁你咧就係咧而家呢個嚇呢、這個俄烏大決戰就爆引爆啦。咁你而家咧最想係做咩啊？最想係呢、這個。最想資金回流啦，係咪？嗱，所以咧嗱，你要留意啦。咁之前咧原本加息到一個點就話想完啦，咁咧有人話加半釐啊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講應該係分3次，每次加0.25，而唔會加半釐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呢、這個仲未開戰啊嘛，係咪先？冇錯冇錯。咁如果你老係啦，如果你老美想吸錢咧，就係、是、呢個時候佢開片嚟繼續加息咧，咁啲啊恐懼係咪啊就係、是、呢個恐懼啦，係呢、這個 push 啦，同埋加息有啦，係咪又 pull 啦？咁盡量喺咧呢、這個歐洲區咧，將之前唔肯走嘅錢都掹出嚟啦，即係用盡吃奶嘅力啦。冇錯冇錯。咁、啊、如果你再諗咧，咁最近啊，今晚開始啦喎嚇，呢、啊這個台灣嗰邊咧開始啊嚇、啊、搞事啦，係咪？又派唔知係咪200個美軍去台灣啊，搞啲人做佢哋啊 ，train 你點知係咪 train 啫嚇？咁你好老實講，呢啲都唔應該俾佢去噶啦。講真嗰句，唔係你真係中意搞事。有咩分別啫？係啊，咁你 train 到咁嗱，所以個問題係咧嗱，佢又搞台灣啦嗱，咁嗱，如果理性咁計咧。如果你真的想啊，老美真的想幫烏克蘭咁計咧，咁反而合理啊，應該係呢個咩安撫大陸嘅，係咪？咁令到大陸就唔好咁貼近嚇、啊、俄羅斯，咁咧就直頭咧喺呢個烏克蘭了結咗俄羅斯先，咁你明嘛？咁樣咧先至係真係去幫手啊嘛。咁你咧喺烏噹噹又係點火嚟台灣又點火咧？其实我始终都认为佢目的就唔系要咩咁高层战略目的打，唔系谂啲咁嘅嘢。佢只不过系两头搞事咧，将呢个资金咧
希望咧就從呢個歐亞大陸區趕去自己嗰度嘅啫。嗱，好啦，如果你用呢個角度嚟諗咧，咁你就明白全個大市會點行啦。全個大市咧，咁啊烏啄啄一路打到驚慌，達到高峰啦。咁我哋之前一路等緊呢個機會啦。咁老美就會實成機會點做咧？你記住咯，上年嘅組合拳就會重演啦。知咩組合拳啊？A 君嚇。咁啊，即系加息啦，油价上啦，多啦 index 上啦。系啦，加息啦，油价我估会落嘅，油价要落啦，要俄罗斯呢下就失去信心，唔可以持久战，油价会落嘅，息口会加啦，yen 跌啦，欧元跌啦，金跌啦，啊股票跌啦，总之乜虾都跌噶啦，你会见除到，咗多啦 index 之外。系啦，咁佢会咧扩大呢个恐慌，系嘛，再加上呢个息油，系咪先？咁你咧用逻辑嚟到分析，唔理政治，你就去晒美金度啦。不过咧，如果你係一個幾廿億身家嘅富豪啦以上，你見到身家會有機會俾老美沒收咧，你始終都係會不為所，雖然面對息有都不為所動嘅。啊，咁啊睇下呢個情況啦。系啦，所以我哋一开始咧讲咁多俄乌啊、乌哚哚嗰啲啊，唔系吹水啊，而系因为咧今次多啦 index 咁上咧，又系因为呢一单嘢啊，就係啦，咩咧？就系、是、因为啊俄乌嗰度又开始出事啦，兼且老美嘅剧本咧会照搬翻旧年嘅剧本，不过唯一嘅分别就系油价要踩落去、踩落去、踩到摩罗边为止。系啦，啱啦，就系咁啦。因为上年点解会呢个分别咧？上年其实咧就系呢个封杀咗呢个俄罗斯啦嘛。点知你发现咁多人都唔听佢讲啊，咁啊吓断咗俄罗斯嘅油价，而家唯有直接喺油价落手啦。咁呢个咧尽显呢个华尔街操控嘅力量啦。所以咧啊，我同我年青人分享个观点，我已经早2个星期。点跟点住佢喺學校咧就做呢個模擬交易咧，佢聽我講走去沽油喎，你知唔知啊？跟住模擬交易嘅户口賺咗大錢喎，佢哇，咁癫啊！係啦，啱啦，因為其實你從任何基本分析油價都係要升嘅，但係咧你所想的都係點啊？呢個都是错的啊！係啦，我將呢個嚇呢個咁深層嘅奧義同我年青人講，咁佢啊走去試下啦，咁結果就賺咗大錢啦。好啦，咁呢個盧布咧，嗱，盧布咧應該咧就係啊會轉弱噶啦，嗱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前線嘅信息我哋都話冇人知，你都話現代科技啊、通訊咁鬼先進，係咪先？但係你發現咧，實質即係咧有冇打緊啊？邊個上風都好難判斷喎、啊！你發唔發現你呢軍嚇？梗系啦，喂，依家俾啲咁嘅嘢出嚟，其实咧呢个信息咧系真系主宰住咧成个嚟紧，唔单止个金融市场啊，系几廿年啊嗰个状况系点嘅。咁啊，依家咁 critical 嘅嘢，大家梗系吸手烟啦。系啦，同埋最近呢个星期，好似净系老美支援乌克兰啲钱咯，好似欧盟开始冇啦。你有冇留意啊？好似睇啲立立下冇欧洲话再科水咯，净系得老美有冇发现啊？吓，你计下因灯神，为老美最积极啦，其他嗰啲叫计下下灯佢神，啦。系啦，千里迢迢去咗呢、这个叫做波兰乌克兰炸去首乌克都，兰，系啦，乌克兰嘅跟首都基辅。千里迢迢去到，俾咗5亿咁多钱，系咪先？5亿美金，咁啊，耶伦又话津贴佢100几亿，商业上边系咪？咁啊吓，似乎老美啊最积极啦，咁其他人好似冇影咁啊。我见嗱，之前都话去到炮二就停咗啦，欧盟嗰个动作应该仲要唔知一撇咁啊，又话要检查，又要改装，又要维修，又话有啲人就我而家揼紧添啊，好似系老美话我啲 M1 坦克而家揼紧，揼完就去噶啦。一度製造出嚟，咁個個都係咁啦。梗系啦，个个都话，你捐先啦，咁样样，你就大佬嚟噶嘛，好啦，咁好啦，既然咧呢個老美要極限吸錢，你都明啊，成個原理，你記住個主題極限吸錢啊，趁混亂吸錢咧，咁你金都冇運行噶啦，記唔記得上年啲金點啊？哇，旧年啲金啊，真系咧，临尾啊，尤其是啊，美元越强嘅时候咧，佢越麻麻地喎。到16几啊，我記得嗱，16几定啲緊緊穿咗16去到15尾、159几咁嗱，咁啊應該會嚟一波噶啦，今次向下嚟一波噶啦，呢、這個會趁混亂，所以你以前學唔係話乜唔係打仗嘅時候啲金會升嘅咩？咁呢個就係、是、啊，你睇睇啦，
因为呢个老美要极限吸钱啊，咁佢唔可以，佢会令你发现，除咗美金之外，系冇生路嘅呢、这个金融市场咁样，冇錯，所以一定系新买乜嘢都输，揸乜新乜噶啦，一定喺呢一刻就系咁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嗱，又去翻呢个地狱模式啦，10年债息又去翻近4厘，而家3.9几啦，喂，君已经。谂住地狱来回折返人间啊！地狱来回入多次地狱啊，兄弟！系啦，咁你如果留意我哋好耐之前讲过咧，其实啲鬼佬做事咧，一定系有 rehearsal 再嚟真嘅，唔会一次到底嘅噃。哇！今次真系一夜插到，再插多你一夜喎。同埋咧，我哋最初咧都觉得4厘咧就可能系佢极限啦。今次可能新债王咧都有少少失算啊，会唔会咧？新债王失唔失算呢个原理就好简单咧，睇下佢系咪内线人咯。即系如果我哋个上次嗰个都唔穿，我证明佢系咧美国精英阶层嘅其中一员，其实本身就知道啦。咁啊，我哋更加之确认新债王嘅身份，下次就牛咁眼都及住佢讲嘅嘢啦，系咪先？好似呢个钢铁侠咁，如果今次新债王都烧手指咧，就证明佢只系独具慧眼啫，就并不是内线人系啊，我咁觉样得啦。佢系后者咯，咁犀利咩个样啊？我咁觉啦，得系独角友，唔系内线人咯。同埋今次咧，可能内线人咧都估唔到要玩到依家，呢个系啱嘅，即系冇谂过搞咁耐，呢、这个都系啱嘅。所以佢要嗱，部署咧，原本谂住执一剂搞掂咧，依家要执多剂。咁我哋咧都推理过啦，记得我哋话啲 yen 应该点玩上个星期话。yen 喂，佢啊无限 QE 就真系。唔系好掂喎，应该嗱，應該咧，如果你係啲鬼佬對沖基金咧，見就嚟換新嘅行長咧，你就衝擊下佢嘅底線啊嘛，係嘛？冇错即冇係之错，前咧鑑山夾翻啲嘢上，而家你就再估個上個星期推理係咁啊嘛。冇错冇嗱，错，上個星期啦，係咪見到啦？耶！呢 yen 咧单又又有正路啦，呢单。係啦，呢、这個就真係向上夾啦，因為呢個原理咧就係要衝擊話新嘅個央行會唔會頂唔順？又再翻转头，又话咧呢、这个yield curve control 啊，这个、呢个咧政府债券息口上限再调高出埋先咁嘅弹弓手咧，咁我即嗱，如果系咧就金融风暴噶啦，我同同你埋讲。咧，我就劝大家咧，就睇咧，就要睇揸庄嗰个嘅利益咧，就真系最具体啦。啊，点解咧？揸庄暂时当住老味先啦。佢嘅利益就系依家咧就有机会打镬金，而中央咧真系唔鬼理佢咧，咁掟债券出嚟，咁终于有人食佢啲债券噶嘛，咁咪搵日本央行去啱食啊，咯。咁所以唯有世界好危险先得，唯一嘅生路就呢个剧本，冇错，冇错。世界很危险嘅生路嘅剧本啦。好啦，咁啊咁嘅情况啦，咁所以嚟到呢度咧，咁我哋恒生指数啊，梗系要行牛突啦，系冇咪？错啦，嗱，依家真系咗弱势成啦，依家真系弱势成。系啦，3.几% 啦，谂住系有啲希望。呢、这个希望系点咧？就希望佢按照剧本上半年停到啦，咁啊就嚟一波喂，同上埋升噶啦。你嗰个嘅都资保判啊，金管局，咁其实真系走紧钱咧，又再加上依家咧个市又真系嘘咗落去咧，咁似乎真系咧，大势已去啦，系咪？冇错，剪姐姐啦，今次真系。系啦，好彩呢个我哋上次一见金管局要接盘咧，就话冇得搏噶啦，已经要即刻弃股噶啦，系咪先？冇错，冇错。啊，你要咩搭咩搏反弹搏唔到喎，咁你都要斩噶啦咁。嗱，好啦，咁嘅情况啦，跟住咧呢个咧阿老美啦，呢个老美咧缩表啊，呢个咧系继续缩表冇得玩啊！呢个缩咗成500亿啊，我大计个大概系咁有缩诚咗意成啊喂！500亿喎，呢个系呢个2月7号到2月14情人节啊，对上情人缩咗啊！成500，系啦。咁你话点解会咁咧？咁其实咧，有可能啊，点讲？有可能银行间借钱咧，都要用啲国债嚟借嘅。有个讲法系，咁呢个联储局要释放翻啲抵押品出嚟，咁啊都有人要咁样嘅讲法啦咁都系有人讲嘅。嗱，呢个要再查证啦。咁咧，咁老美啊，当然系硬净过我嚟啦。呢、这个都系预咗噶啦。所以如果你想沽空咧，咁梗系港股啦，大佬一定搞你噶系嘛。啊，反而咧老美嗰边咧仲想自己眼镜吸钱过嚟，吸咗钱过嚟咧，系佢又啦，真因系为唔知去边啊嘛，佢都可能冇办法去港股嘅。
即系吸钱过嚟咧，升得几升啊，引啲人咧就买美股似火棒啊嘛。基本上呢、这个唔系呢个有冇咁完美嘅计划咧？因为已经实行过好多次啊，同个87年咧，同埋呢个2000年咧，同埋呢个07年都系咁嘅原理啊。加息加到好高，股市仲升啊，话美国经济好好、啊、喎。咁你都记得噶啦，有啲投资经历嘅人吓，我哋发现都系咁嘅情况啦。到最后啦，比特币啊冇乜嘢啦，但系吓咁风声鹤唳啦。不過比特幣咧都可能啊喺受規管之下咧，可能有絕地反彈嘅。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咧，你咧同啲艇仔去交易比特幣咧嚇，存啲比特幣落去咧，分咗個隔代使徒啦，係咪咁講先？咁揸佢到个 wallet 啊嘛，你都明啦，系佢个 wallet 啊嘛。係啊，但係等落個窩嚟到，你好難賣。有陣時俾人咧嚇閂埋個鋪頭門老笠，叫你講出 password，香港都試過啦，陰公。咁所你以睇下咧。条友跛埋系啊，陰公咁，所以咧又或者又下水又浸死埋添啦，系咪咁讲？wallet 啦。系啦，咁所以呢个好难搞嘅，咁但系如果正规咗咧，咁就好难，咁咧就应该会有一波行情添。我估比特币，就系有咁嘅可能，呢个可能性都系高嘅。咁我条件就系要美金崩咗盘先啦，吓美国要 QE 开始 QE 嘅时候，呢啲先至会翻嚟啦。咁个时间就会最靓仔啦。咁我哋可以咧睇下今个星期嘅故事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哋一早都话啦，啊，我哋都奇怪，点解美国啲企业要裁员咧？因为睇落其实冇乜嘢经济问题嘅啦。我哋都见个形势冇乜嘢啊，系咪咁讲先？我哋仲估今年嗰个第一季 GDP 应该唔错添，因为点解？因为佢美股升咗一段啊嘛，咁有分啲表现费啊，点都系咪咁讲先？有翻啲嚇服務行業有翻啲收入啊嘛，應該有嘢睇㗎，係咪？嗱咁所以咧，2月製造業咧，咁啊 PMI 咁咧嘅初值咧就非常之有動力啦。咁有可能裁員嘅原因咧，係因為啲公司咧俾利息俾多咗啊，佢要保持盈利，唯有 cut 員工啦。我唯一諗到就咁卡通嘅啫。你話係咪嗰啲 CEO 高瞻遠矚啊？見到你幾個 quarter 之後發生嘅事，所以今日 react 先咧？咁好似就冇啲咁醒嘅 CEO，仲有啊，有个好搞鬼嘅原因噶，咩咧？啲人话，因为咧出咗 ChatGPT 啊，所以咧要哦，少好多嘅程序员啊，因为 ChatGPT 可以代替佢哋啊啊，咁犀利吓！嗱，呢个唔知坚定流，不过有样嘢坚嘅，就系、是、A 间公司入边咧，就真系咧有条友咧系做 program trade 嘅。咁佢咧，依家咧都话有 ChatGPT 帮我 debug 啊，哇，快咗好鬼死多啊！咁啊掂啦，哎呦，真系嗱，好啦，跟住咧嗱，呢个美国嘅官员啦吓，美国官联储局理事鲍文啊，阿鲍文话要需要继续加息，咁呢我哋都你佢哋讲咗成个几月都有啦，个几两个月不停啊，仲加价加爆你，不停咁讲。淨係包工啊，放個假一次嘅中間，好似上次議息之後嗰、那個，但之後都係其他人都話繼續加加爆你啦。咁呢個圓碌碌嘅個樣冇乜殺傷力嘅一個聯儲局嘅總裁鮑爾金就話啦，加息得嚟可唔可以唔加咁快啊？加少少0.25得唔得啊？咁我哋嘅判斷咧係都講過啦，由於聯儲局嘅官員咧，佢嘅目標而家係呢個加多0.75厘啦，現水平去到5.25啦。咁即係咧，但係個問題咧，我哋都講過個主題係要喺俄烏大戰嘅時候吸金啊嘛。咁又未喐手喎，講真嗰句。咁所以為咗咧，令到確保喐手開大片嘅時候咧，美國係仲有加息嘅空間咧，咁應該拖慢嚟加，每次0.25啦。咁啊，即係拖多9、3、27啊，3、4個月咯，三四个月啦，总之上半年搞掂啦，都上系半维年持啦，原哇，判又系上半年啦，真系乜嘢都估上半年啦，啦。即系 change 嘅时候啊。系啦，而家啲精英应该系估计上半年决生死啦，即系都系咁啦。咁呢个前官员真系唔知系咪成日收 show 钱啊，成日出嚟做嘢做乜嘢啫？阿萨密斯就话：我哋为咗对抗通胀要加息，因为点解咧？因为1月公布嗰个咧。CPI 都幾高，我哋講按月升0.5啊，我哋同你解釋過點計啦，就咁乘12啊嘛，係咪？係去年12月以嚟最高嘅升幅，
即係話加速係咪失控啊？睇翻呢度啦，咁非農業職位增加都高於預期，都話經濟又冇問題，係咪？咁咁多樣嘢加埋，咁點樣縮通脹咧？咁唯有鑑山殺田，經濟禍咁。其實嗱，講真嗰句咧，政府已經幫緊手噶咯，美國政府嘅 A 君，你有冇諗過啊？都系噶，都系噶。咁又你就係加點咗啊？息咁样样，都系杀停经济嘅。仲有係咩啊？嗱，呢個聯儲局啦。美國政府煞停經濟，咪炸炸低低債務上限，即係 cut 晒啲公務員嗰啲錢咯，係咪？又 cut 咁官又阴剩，功。梗係啦。咁仲嗰啲人啊，就係刮緊痧啦。原本諗住去啊入桶酒啊，去行下街啊，或者食下扒啊咁。咁而家就唯有食塞米啦，係咪？唔係咁仲點要啊？加埋科技公司又裁员。係啊，啱啊。咁你叫嗰啲人點活啊？點樣活咧？咁經濟煞停啊！啊，所以我哋如果同你講啲咁嘅嘢咧，我哋係認為咧。經濟轉壞咧，就並不是乜 Q 嘢周期。我同你講，乜 Q 嘢周期都唔係，係根本上美國嘅精英係想以保呢個美元霸權咧，係整差個經濟，就唔係經濟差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唔係被動經濟差，係主動整衰佢嘅嗱？你睇到啦，因為你睇下成個經濟活動其實唔慢嘅，係嗰啲咁嘅嚇精英企業喺度裁員啫嘛，你自己睇下啦，係咪先？有 Meta 啊，又成啊，點解咁鬼死命咧？嗱，一係咧，如果你覺得佢哋有策略咧，就我講嗰套，根本就係咧整慢啲經濟，以確保壓到通脹，保護美元嘅價值，即係霸權啦，或者係卡通道。哎呀，加咗咁多息啦，咁我咧嚇業績咪變差咯，因為利息支出增加啊嘛。咁點樣令到我業績保持增長咧？咪裁員咯，唯有。即係佢唔係一係咧，佢就低能到咁，一係高能到好似第一個 point 咁。所以咧，两边都非常之极端嘅，唔知系高能定低能啊。好啦，阿 BlackRock 就话咧，美国通胀好顽强啊，知死啦，今次你明啊，知死啦，终美于国知通胀死好啦！顽强。所以其实上一集嘅判断都系啱嘅，因为其实嗰个数字唔简单啊，通胀个数字系好劲嘅，其实同埋已经改咗计反埋，如果你知道系咪，都仲系咁样样。咁短期国债啦，唯有嗱，呢个系讲得啱嘅。因為如果你學得啊債王咁買10年長債咧，息口再上咧就輸好金噶嘛。你都知道美國退，英國退休金輸幾多錢啦？輸幾廿 percent 咁輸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就搞唔掂啊！就算你想收息都，咁又想收息，跟住咧又唔想咁樣輸錢咧，就唔好買10年美國國債，買1年算鬼數啦吓，咁啊1年嗰啲都好，都仲高息過10年。問題就係唔知咁高息食得幾耐啫。咁但係咧就點啊？咁呢個都係合理嘅。係啦，这个呢個咧，貝萊德建議啲人啊，6個月至12個月嘅國債啦，咁啊減持其他嘢啦，同埋咧，仲有係得升咧，再加上咧，嗱，依家未曾话玩加息，都已经啊，连呢个10年国债啊，嗱，其实我哋早两个星期啊，早几个星期啦吓，都系3.4度，依家咧一嘢 check 咗半厘啦，嗱，我哋成日都讲啦，你如果10年国债，你起码啊，嗰个嘅 sensitivity 啊，都乘翻7啊咁上下啦，即系你又唔见三啊。点几嘅 percent，喂，未曾喐，喐埋嘅话，其实咧，你揸长债咧，真系冇着数。係啊，輸好金就報呢個英國退休金嘅後塵，輸幾廿 percent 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如果你仲係要收息嘅，唯有買短債啦喎。咁台積電去日本設廠㗎，去美國設廠㗎，點解無端端要去日本嘅咧？咁去美國梗係做做下，發覺計唔掂啊，睇嚟，哎呦咁樣咧，咁咧，於是乎咧，就係喺日本度開啦，咁日本起碼啲人工都賤好多啊！你見日本咁唔掂係咪？你見日本咁唔掂，啲人工啊平好多噶嘛，好過去美國啊，大佬係咪？啊，同埋咧，美國嗰度咧，老實講，你左計右計咧，再加埋美國嗰啲員工嘅態度咧，同埋好保護美國嗰啲 engineer 啊，因為咧就A 君之前咧都有聽過咧一啲台積電嗰啲人咧，去到咧呢一個嘅老美嗰度，哇，好大支嘢喎，嗰度啲 engineer，即係大家咧絕對唔係同工同酬噶啦，係咧工咧人工咧就佢哋高啲。至於咧勞動咧就你哋多啲，咁所以去到咧嗰度咧啲 engine 咧都好唔鋸啊！嗱，梗系唔鋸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啲古人教咗你啦，嗰句你知唔知系咩啊？乜嘢啊？就系、是、人離鄉賤啊！你講咗噶啦，你一走出，梗系 PK 噶啦，一定，大佬系咪先？講到明啊，物離鄉貴系咪？你啲貨品啊，就係啲特色嘅土產就貴啲啦。但系人離鄉賤啊嘛，呢句嘢有冇聽過嚇？
咁啊，所以咧就啊呢、这个啊老美嗰边咧依然咁大支嘢咁样咧对住啊呢啲台积电嗰啲嘅 engine 咧，咁啊老实讲台积电咧都可能真要度一度第二度啊吓，更何况去完 A 即系去完老美，去埋日本，咁咪部署晒咯。咁啊，即系其实啊，老美系要敖散台积电，即系唔好话收翻台湾之后有咁多 engineer 话帮手啦。第一，第二咧，根本就系咧搬走埋佢啲机器啦，系咪？唔系你一占咗个台湾，跟住啲光刻机咪吓最先进 ASLM 喺晒入边，你谂下系咪先？跟住你拆开佢，咁咪研究埋，咁咪搞掂啦，咁咪即刻。国有所以化点噶解？嘛？你吹啊！系啊，所以搬走系有原因嘅。我谂佢系搬机噶嘛，佢唔系话买过噶嘛。如果你睇翻，应该搬机都几贵嘅，入边嗰啲嘢应该唔撞得嘅。其实即系应该几鬼麻烦，几贵嘅搬都。咁就系咁嘅情形啦。所以都唔系计钱，唔知计乜啦。咁台积电啲员工去到老美咁样，梗系转第二间公司啦。所以阴消阳散啊，你估真系为咗你好咩？所以巴菲特都沽晒啦。上集咪讲啦。都計唔掂數嘅事，完全係大佬嚇、啊！人你哋又係話不明略歷啊！你話自己係股神，你仲會買？我解唔通啊！除咗上集講嘅原因，好啦，咁1月核心日本嘅 CPI 大鑊啦，升4.2喎，黐線嚇！之前唔係二點幾嘅啫咩？哇！核心 CPI 4.，其實真係好鬼大鑊喎，佢今次。係啊，核心即係唔計能源喎，大家知能源最大鑊㗎啦，係咪咁講先？41年高喎，哇！即系我哋有生之年都冇见过咁高嘅系 CPI 咩？喎，大41年你有生之年？哦，嘿嘿嘿嘿嘿。佬。系 啦，冇见过咁高喎，大佬。嗱，咁所以咧，咁所以咧就系、是、日本通胀目标只系二啫，咁点搞啊？咁即系到咗，即系过咗，咁即系点啊？呢个你觉得应该点啊？即系咧，其实咧，我到依家都认为咧，日本嗰个目标咧系黐鬼线噶，系将自己个目标 set 做呢个 CPI，而唔系 set 做嗰个咧经济增长 real growth 嘅。所以我到依家都唔明点解噶。不过既然佢话 set 咗呢一个，咁我就话俾你听，你 set 咗到咗 over 咗啦，都唔代表你会好噶，因为你由头到尾应该系增长才是硬道理，而唔系物价上市硬道理噶嘛，大佬啊，我突然间谂到呢样嘢喎，点咧？即系点解佢以前咁讲咧？佢未试过啊嘛，佢未试过我通胀有二咧，所以嗱，我咪冇通胀啫嘛，有通胀经济就冇咁差啦咁，黐或者线！系，或者系点啊？或者系我冇得投票啫，我有得投票就冇咁差啦咁，黐你线！谂啊嘛，系咪？或者系咩啊？或者系我冇第一桶金啫，我有第一桶金，我钱搵钱啦，我就唔使做啦咁，系 啊，有第一桶金，你咪输埋第一桶金咯。或者系咩啊？或者我细个嘅时候啊，我就冇俾心机读书啫嘛，我俾心机读书，我就唔会今日咁啦咁，啊，所以就喺度编个仔啦。呢啲咁样系一个心理嘅迷思啊。你有啲问题或者挑战喺眼前，你谂下点解咧？咁，因为梗系因为我冇呢样啦，或者我冇嗰样啦。但系其实逻辑上可能冇关系噶两件事。嗱，正如呢个日本啦，系咪啊？我经济咁 PK，因为冇通胀啊，有通胀我点啦？我而家有通胀，你咪仲惊啊？而家个样系咪啊，大佬？系咪嗱？所以咧，咪即系咧，我又想讲翻话咧，啲人咧，哎，最衰僆仔噶，冇读书啦，咁样样。其实你僆仔冇读书，同你依家面对嘅问题都一样，就系、是、你面对问题嘅时候，你唔面对个问题，而系揾理由点解你做唔到。啊，呢、這个好啱喎，系啦，可能好似日本啲官咁啦，啊，冇 2%，有 2% 我就发达啦，我就搞掂啦咁，今日有 4.2 添，大佬咁点算 double 俾你啊？啊？啊！你咪又搞唔掂。仲 PK 添，嗱好啦，嗱因为你留意啦，如果你睇翻咧，我记得上集报告咧，日本第三季猪头饼增咗零点几嘅，咩低预期啊嘛，0.7定0.6啊嘛，我记得，嗱嗰啲咧国家嗰啲猪头饼咧就系、是、名义嘅，通常都系，嗱咁你即系话咧账面啊升0.7，实质通胀咧嗱去到3.4啦，嗱，有咁時報咧就 real 嘅，有時報 real 嘅，所以大家系要啦，小心啦嚇。美國就 real 嘅，你查清楚。所以我都話你睇報紙都睇唔到，佢又唔講嘅，你明係嘛？啊，因為報紙佬自己都未睇得掂，寫嗰條友都誒，唔識分 nominal 同埋 real。所以其實你，所以你其實做財經報紙嘅功力，起碼有冇兩個咁多先做得㗎？你唔可以求其揾個讀過就做，搞唔掂嘅，完冇全。讀過就做啊！依家係。我當佢讀咗，佢都冇理㗎。你見佢嗱，呢、這個係咪？
呢個核心 CPI 應該係 nominal 嘅，因為佢唔會 real 噶啦，即係佢都即係核心都唔 CPI 会，嘅，你根本系即 adjusted by CPI 先至系 real 啫嘛，咁你呢个系 base 係噶嘛。啦，係啦，呢、这個 base 嚟㗎。咁嗰個豬頭柄咧，咁佢係咪咧 nominal 咩？譬如咧，如果查翻咯，咁上集好似新加坡好好勁啊嘛，第四季2.2% 豬頭柄增長，但係咧，我記得新加坡個通脹有5點幾㗎嘛，係咪咁講先？所以 real 咪咁 PK 咯。係啦，原來後尾查翻2.幾係 nominal 名義豬頭柄嘅就黐線，咁啊即係扣埋通脹都係賴嘢，其實根本咁即係咩啊？你冇睇人哋好似好景咁嘅，冇乜落土啊！基本上，我谂喺中港都算系落土啊！基本上已经系，系都冇噶啦，已经好啦。咁日香港央行行长，我哋话上年年尾日央行做过个非常之无厘头嘅事啊，无端端咧收紧货币啊嘛嗱，我唔理佢嗰个咩名词啦，总之佢宽松咗几十年，迷失30年，佢就宽松30年啦，系咪咁讲先？佢迷失宽松完30年之后咧，佢又走去收紧咯，无端端。咁啊嚇到啲人飆尿係咪？我哋無端端咁佢 樣，就咁你唔系无端端嘅，跌到140，佢收紧翻都应该146添喎，一百嘅。四十六系啊。美金都黐咗孖筋啦已經，咁佢開始發神經，跟住咧就嚇到我諗嗰下嚇到老味飆尿啊！真係真係嚇到老味，諗住借啲 yen 嚟頂啊，頂你啲走去夾升我啲 yen 黐線，咁咧其实所我以舉嗰手。刻咧有一个 moment 咧系谂过啊，日本啲人几时罢工咧？系 啦，做完都唔够食嗱，所以呢幅相就好象征性啲，点解吓？系即系佢举手投降，我唔搞啦，咁所以我哋系咧继续维持宽松政策啦，冇嘢吓，冇事发生系咪？我做错咗，I am sorry，好似大飞讲咁，I am sorry 咁样啦。咁于是乎咧就系、是、继续维持宽松政策啦，但系呢条阿伯咁讲冇乜用喎，A 君。哎呀，佢都就嚟闪咯！系啊，做翻好似唔知3月尾啊，闪咁去讲啲嘢冇乜鬼用。但系呢个直男啊唔同啊，呢、這个直男之后做啊嘛，系咪？系。直男佢都话哦，咁啊睇嚟咧都话适宜啊，你知日本人讲嘢系咁易嘅，都系适宜咧，最好咧都系宽松政策嘅咁样，系啦。嗱 但系咁，到底佢哋无端端咁样180度扭态，嗱，我哋啲数学好好噶，我哋唔会好似德国嗰啲啊。唔知咩咁样，话要俄罗斯360度咁样扭大啊！你如果托马斯全船咩？但系佢同你讲乜嘢？嗱，到系底佢啦，咁样180度扭态啊，咁系为咗乜嘢咧吓？我唔知啊。但系咧，你都知上次咧，呢、這个日本人偷袭吓金融市场，佢星期一都话研究点样宽松，星期三啊走去收紧货币，咁黐线啊！佢真系3日就呃鬼嚟噶，我觉得佢冇乜诚信喎、啊。呢啲人吓，嗱，系咪但系先？A 君咧就有少少咧，有啲阴谋啊。点咧？嗱，就咁样样嘅，依家就俄乌嗰边，我哋成日都估计开大片啦。而真系咧，就算佢系咪开大片都好，全世界都要有个佢开大片嘅预期噶啦，系啱啊，咪？已经系嗱，噶好啦，啦，咁啊，要开大片嘅预期，咁啊，梗系就要周街就要小心，就我哋中央会掟下啲债券出街啦。又或者就算唔掟債券出街，都驚住有人會擾亂下個金融市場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嗱，咁啊，即係如果話中央掟債券出街，對老美冇着數喎，咁點啊？日本買咯，日本點買啊？印咗人買咯，咁點啊？無限寬鬆買咯，依家係老美，即係咧日本嘅老細叫你嗱，你日本咧 yen 咧就雖然賤噶啦。不过我都唔俾你停止宽松，因为我要钱啊！嗱，如果中央掟债券出嚟，值我要钱嘅时候，你班友就要帮我抬轿啊！所以你要准备无限宽松啊，understand？啊，咁呢个好啱喎！呢、这个咧就系话啦，个恶霸去到佢屋企，虽然佢屋企咧全部嘢同埋女人都俾佢抢晒啦，系啦。但个恶霸依然叫嗰个户主走去借钱，借钱俾佢嚟老笠我几咁惊你样。话叫个恶霸叫个户主攞个啰柚出嚟，咁冇咁变态嘅，即系话佢已经冇啦。呢个罗柚佢都仲有啊，佢要攞佢冇嘅嘢，佢冇嘢都要攞牌啊嘛，就佢攞嚟借钱，咁样先至存实嘅。即系去到嗰个地步啦，系咪？即系我贴钱啲嗰个，系咪先？攞个啰柚去举。系啦，啱啦。
即系之前冲入你屋企嘅时候咧，你又毛都冇一条，原来系咪咁讲先？我打生打死冲入嚟，毛都冇一条，你啲女又得3岁，冇办法啦，唯有养大佢，走去做咩啦？系咪先？嗰啲女人即刻推落火坑啦，已经当场，男嘅真系做奴隶啦，喺度蹂躏咗你咁多年之后咧，你冇晒嘢啊，已经，但佢都仲要咧，咁啊要你去借钱啦，再俾佢冧，而家做紧呢样嘢啦，系咪啊？嗱，你依家系啦。冇，但系将来会有。将来唔知点有咯，系借钱俾你嗰条友遭殃啫，都系讲真啦，佢真系咁解。好啦，咁咧佢就唔理啦。阿波音真系大领落真系啦，屋漏因为阴兼逢连夜雨啊！真系。系啦，计咧呢、这个吓冇咗 Airbus 嘅大单之后啦，呢、这个中央唔知几百架，之前千几架，呢、这个几百架啦，阴公呢单冇咗之后咧，佢个梦幻787啊都 GG 啦，唔知设计嗰啲零件有问题，要停飞添啊，阴公。咁即系有排都翻唔到本啦，唔吓有止排都冇啊，波音仲衰啦，埋第另一单啊，仲有系啊，嗱就系系咁咩咧？啦，我哋中央咧制裁紧啊呢一个嘅Lockheed Martin 啊，同埋咧呢一系个啊系啊嘅系啊，雷神啊嘛，嗱其实咧系啊。四大嘅军火商之一咧都关波音事啊嘛，波音话晒都整战机整得多啊嘛，咁啊嗱虽然咧就今次唔系直接制裁呢个波音。但系制裁嗰两间咧，related 嘅机构咧都有机会出事啊。同埋咧，其实波音咧，嗱今次佢有少少杀鸡儆猴嘅，呢两嚿咩 Lockheed Martin 啊，同埋咧呢个嘅雷神咧，就由于咧都唔系咁多interaction 或者咁多同我哋中央买卖，所以中央咧就好爽咁喐佢啦。咁但系咧，如果系再继续搞落去话，波音我都照俾照样喐埋你啊。咁啊变咗咧就今次可以讲话咧，波音都惊惊咧，我哋中央嘅喐手系啦，咁啊真系慢慢周啦，今次噶。真系，唉，慢慢嚟啦吓，咁样有排挨啊，细路，好啦。咁啊，歐央行終於都埋完數啦，到呢個點計呢個咧，成個月之前瑞士央行已經埋咗數啦，輸成1000億啊嘛。跟住咧，歐央行咧埋完數，佢輸16億嘅啫喎，咦，原來。我计翻港币都系100零亿啫，叻仔喎，係啊，不過係歐我元顶，嚇，歐元都唔知兑咗成20% 你點計美金唔知輸幾多啊？佢個倉唔知幾大個啊，陰公咁咧。系同埋咧，唔讲话输几多 percent 咁，真系算鬼数啦，好难 measure 啊，真系，即系呢啲数字咁大都冇乜嘢概念啦，开始冇输啲概钱念输啊！到佢，输到冇概念，输到输冇到冇咗。意识啦，输到冇，系啦，英伦银行都话高，而家停加息嘅言之尚早啊，继续加啦，继续加就系有收入噶啦，加息嗱，不过咧就系点讲咧，即系话咧，其实全部嘅五眼经济体咧都系啊，除咗加拿大啦，都系啊。話繼續加息喎，啲西人都係加息啦，咁樣，咁佢哋嘅邏輯咧係，減需求，減需求咧就撳呢個商品價錢，我哋同你分析過啦，同俄羅斯開片係咪先一定要搞佢啊嘛，佢所有收入來源都要搞啦，咁咧不能夠直接咁樣喺個價錢度搞，因為油啊試過啦，你限完價之後，啲人都係走嗰個圈，都係要幫襯，咁唯有咧就係夾真係做市啦。即係鑑山咧，不炸啲市民咧，就令到冇晒需求啦，咁嘅意思啦。你可以咁睇呢個加息嘅呢、这個薯條弟弟啦，哎呀，薯條弟弟就大件事咯，啲人一路調查，聯邦法院一路調查咯。因為美國嘅執法系統真係好 Q 勁啊，我真係越嚟越覺得，根據呢個薯條弟弟嘅報導啊，佢咧地咧呢、这個 FTX 咧，同埋佢個相關嘅對沖基金 Alameda。所謂對沖基金即係開盤嗰個啦，喺個交易所度，根本上係呃投資者話涉嫌咧嚇係欺詐喎，咁樣喎，呃人哋喎，咁樣啊，咁可係成你个講。币圈咧都死得人多啊！咁啊，有啲又话啊，油油下水又瓜咗，有啲又无端端心脏病又瓜咗，乜鬼嘢都齐啊！点解佢唔死得嘅咧？睇嚟都就嚟噶啦，都嗰啲咁样嘅吓，嗰啲咁样嘅保金都成2亿几美金咯吓，跟住仲要烧喎，仲有啊，就系话咧，检察官就系话咧，欺诈20亿元美元嘅资金喎，仲有呢个多项电汇欺诈喎，
哇！真系坏事做尽咁，我阴公呢个佢人就定吓系系。好似马多夫咁样样，一定要入到监狱嗰度，然之后咧，佢喺监狱入边睇住监狱以外嗰啲嘅亲友一个一个咁样患精神病，然之后自杀咁离世咧。咁毒，马多夫个仔真系揾条狗带吊颈死咗噶嘛？呢个逻辑上应该系啲债主立门啫，我觉得应该系。老味冇咁黑暗嘅，冇呢啲嘢嘅。同埋咧，我觉得咧，之所以佢唔挂得咧，佢挂晒都系大罪立功嘅。梗系啦，佢帮手动咗咁多俄罗斯人。咁但系呢个第一俄罗斯人都唔系善类啊嘛，睇嚟佢嘅屋企人都好难呢个存续落去啦，应该系啦，嗱，依家我系如果我系屋企人嘅话咧，我只有两条路啦：A 着草，B 登报启事话同佢冇关，然后着草。我谂唔得啦，我谂要同呢个咩，要同呢个 CIA 啊，定系 FBI 啊，走去换个 passport 名都转埋先得啦，整埋用啊，唔 系真系大海局都会死啊，似乎。哦，咁唔怪得佢唔死啦，因为佢始终会有人对付佢嚟。呢 个 Benz 同埋大众汽车要德国政府起多啲充电站啦。呢、这个电动汽车冇充电站系非常之大问题，香港都要开始发现系咁咯。A 君系咪？系啊，咁其实咧，充电站比较充足咧，都系中央嗰度咧就比较 OK 嘅，其他都好似麻麻地。系啊，不过好似原来充电咧要好耐嘅。我识个朋友咧，佢话有架波子嘅 Tenya 唔系咁上喎。下啦，唉，真系。嗰个叉电车，佢话喺中山公园度叉咗成个钟得7% 啫，咁啊即系要叉好多个钟先得，哎已经呀，快叉啦，已依经。家啲人啊，内地啊，喺屋企嗰度个门口有个位系俾你插电池噶。咁佢如果有，梗系最好啦，大佬。系啊，系有呢样嘢噶，仲要咁 encourage 到我你系 house 有够咩咯？我想有啦，你真系衰仔，我唔系唔啊。使啊，内地依家新嗰啲已经系好 encourage 做呢样嘢，仲有啊，有阵时直头去到啊，你楼下嗰度咧，有人帮你插埋噶啦。系。系啊，好一条龙服务噶。哦，系啊，系泰 Ken 啊，泰 Ken 系啦，嗰架。咁咧，所以好唔掂喎，原来差咁鬼耐喎，大佬。嗱，所以咧，其实又系讲嗰句，你其他地方咧咁资本主义咧，自己搞掂嗰啲咧，就你冇呢啲 infrastructure 点自己搞掂啊？但系咧，中央入边咧就真系好 encourage 呢样嘢，直头去到有啲新嘅屋苑啊，系门口预定你系会揸电池车，俾埋个位你去插嗰只啊。咁应该个个车位都有啊，啱啲啊，即系我要求起码要咁啦，但系唔系点啊？仲要插咁 Q 耐冇好错，啦，冇错。咁咧最后呢个平治啊，谂住做咧顶唔顺就超级电脑车吓，热力抗衡特斯拉同埋中国嘅车厂喎。话系，佢又唔话叉电车，佢超级电脑车新领域嚟嘅喎，即系仲 smart 啲。嗰个车名叫做 Luminar，好似啲光明会个名。三个字啫喎，真系系都分 Semina 个名变咗 Lumina 咁样样。系啊，呢个好明显啊，平治嘅底牌都系啊，都系嗰、那个周集团啊，似乎都非常之可以啦。咁样咧，今日嘅节目就嚟到呢度啦喂，噃。十五噏下。最重要嘅现象你见到就系话，咁呢个咧，俄乌似乎开大片，老美启动啊，呢一个世纪金融黑洞吸钱啊！成个情形应该睇嚟将会重复上年年中嘅情况啦。股票又跌啦，今日跌啦，系咪？不过唯一外唔同汇又嘅就跌系有啦，咧就要揿佢啦。系啦，原本有就爆升嘅，上年系咪先？今年就要揿佢啦，啲灯神咧吃奶嘅积蓄都出埋嚟啦。连嗰啲司机嘅战略石油储备攞埋出嚟咧，就狂车落去啦。咁谂住力挽狂澜咁样啦。总之，成个目的咧，全部战略都只系为美金服务啦。咁见到冇呢个错，现冇象错。啦，咁所以咧，咁台湾一定搞噶啦。我哋成立个台嘅时候都一早讲话，台湾一定搞噶啦，根本唔会唔搞你嘅。其实就系咁啦。至於港股啊，一定沽硬你啦，同埋咧，仲要預埋個 Plan B 啊，就係假設咧，對中央咧抌啊老美國債嘅時候咧，仲揾埋啊呢個日本準備去接添啊。
系啊，仲训练埋直男去吓继承呢个任务。啊，咁所以啦，咧，每一个动作都系咧开大片前嘅 Plan B 预备方案，甚至乎起手式添啊。冇错啦。系啦，咁啊，所以咧，大家咧就坐定啦，准备咧睇住开大片嘅一个啊状况会出现啊。咁啊，连开大片都讲埋，所以真系有港有女台好冇过瘾人啊！好啦，今日讲到呢度，拜拜。嗯